Barang ada sini ya. Barang. Oke. Ya, jumpa lagi ya. Oke, Dok. Ya, see you later. Jumpa lagi. Oke, thank you. Oke. Wow, udah hal.快樂香。来，你们要出海吗，老板娘？啊，是这样吗？哎，bukan bukan. Jangan sampai pingsan. 5 dulu. Satu orang 30 saja. 30 ringgit satu orang.我哋行過經過呢個街市叫福龍宮。哇，好香啊！炒到〜
個紅煎麻麻地。蛇皮果。呢間二排嘅話就係全名嘅呢間藍色㗎啦。
池嘅魚咧，呢個紅魚嚟㗎，紅魚都係屬於培育嘅魚嚟㗎啦。嗰隻斜斜住嗰隻咧叫我哋叫牛屎倉，仲有嗰隻好似鯊魚，兩隻白白色，呢個嘅話就係母仔魚嚟㗎啦嚇。嗰次都有落粉㗎，嗰次都有落粉。仲有咩魚？仲有呢個三文魚，做咩我未睇到有咧？啊呢隻三文魚都係深海魚嚟㗎啦。呢個嘅話咧大隻咗啊，佢就哇！你食魚都係。玩呢啲啊，玩呢啲係預濕㗎啦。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叫嘅白魚嚟㗎啦。和魚腸啊！哇，幾大條！幾大條！係好似湯魚嘅一種嚟㗎啦。係，犀利犀利。呢隻我都未食過，唔知好食冇。呢隻因為都係呢幾年先至有啦，培育嘅魚嚟㗎啦，所以我哋冇咩食得。係係。嗰啲啊，好啦，睇咗魚題之後咧，我哋又出下去睇路沿嚟啊！沿路嘅話，希望可以睇到海豚啊！我哋吉打島有中華白海豚，就係粉紅色嘅海豚。年幼嘅時候係灰色噶啦，成長之後就係粉紅色啦。我哋仲有另外一種海豚，就係短嘴嘅吻豚，全世界剩翻7000幾隻，吉打島都有啦。但係呢個係野生動物啦，愛區遊入嚟島上，我哋先見得到。呢度係冇路通過吉打島噶。如果去嘅係只愛讀書嘅話，佢去坐船去吉打島讀噶。吉打島有2間小學，1間中學啊。小王都有1間噶，所以我哋全部有3間小學。一樣如果去讀中學嘅話，佢哋都去坐船去吉打島讀噶。但係大學嘅話咧，我哋就去到出邊噶啦，去加勒坡先至有得讀噶啦。啊，而家近啲，我哋會睇到噶。
果可以同老鷹一齊去，可以坐喺個船頭嗰度啊，影本身比較鷹比較大隻啲。都算好好噶啦嚇，咁近佢都近。有時嘅話，我哋靠近佢嚟下嚇，佢都會走曬噶啦。因為如果我哋見到有鷹啊喺我哋人類嘅肩膀上或者係頭皮上出現，佢梗係有一個牛皮噶啦。如果唔係啊，走落去嘅話就見骨噶啦。呢度係野生鷹嚟噶，原本喺不同嘅樹林定居，係傳咗引佢哋呢個族潮啊，越生就越多噶啦。第二就飛翻㗎啦，佢好現實啊！第二就分竇㗎啦，佢嘅竇喺樹人入邊啊！三間大樹啊，我哋啊三柱大屋，呢個係打燈啊！全部休息㗎啦，你睇到呢度啊，碼頭全部泊晒喺呢度嘅話，就係冇出去㗎啦。所以陣間我哋會做蝦米俾你哋睇，哦。Tapi mau dulu. Awak kalau satu besar satu kecil tak boleh. Biarkan lah. Dapat satu. Ini saja. Oh boleh. Thank you. 你睇下兩隻大概一模一樣嘅蝦啊！你睇呢隻俾佢大啲啦。我哋整咗之後，剝咗殼之後，去嗰度咯。以前嘅話，我哋用布袋啊，而家用呢架機器啊，把殼同嗰個肉分離啊。你睇，頭先咁大架蝦。哇！咁大隻都咁細隻啊！係啊，做咩蝦米咁貴就係呢個原因嚟㗎啦。係10變1嘅嘢，10公斤變1公斤，細乾咗係咁細。而家話。
度可以餵魚嗰啲。可以餵魚，佢都可以做。我哋有時嘅話咧，有人都可以做嗰個甲殼熟啊，都可以做肉。或者嘅話咧嚇，我哋係蝦麵湯都可以用呢只㗎。蝦殼可以做㗎。係啊，嗰度好有營養。啊，好有營養啊，好嚟餵豬。所以嘅話咧，食品嘅嘢嚟嘅話啦嚇，我好中意食豬嗰啲㗎，我唔睇佢做㗎。誒，咩都有，而家仲未啊，仲未得，咁樣仲未得啊，佢仲去2個步驟噶啦，先至得噶啦嚇。煨水湯。水啊，打水先。有人要去廁所，或者有人中意食榴蓮，咁啊有人中意影相，有人中意過隔離有冇見到個雪糕啊？嗰個椰子雪糕啊，而家我哋跟住做咧，而家4點40啦，等陣嘅。对，然后呢，还有我们的进去的，让这边拍也可以，里面拍有这个。喂，點嚟啊？好啊，好啊，識揾平。
就係